大家好，歡迎你哋嚟到阿平嘅趣意生活頻道。今日我要做一個乾燒大蝦粉絲鍋。要準備嘅材料有粉絲3紮、蔥2棵、6到7粒嘅蒜頭，大概1磅左右嘅大蝦。首先浸軟啲粉絲，大概浸20分鐘。將啲蔥切粒，將蒜頭剁成蒜蓉，啲蝦將佢洗乾淨，用紙巾抹乾，用一支牙籤將個蝦腸挑出嚟。通常要喺蝦頭後邊嘅2節嗰個部位就最容易挑嘅，一挑就成條腸都走咗出嚟㗎喇。咁我會將啲蝦鬚同埋蝦腳剪晒佢啦，咁一陣間煮起嚟嘅時候企理啲。啲蝦清理完咗就放少少嘅油，1/4茶匙嘅鹽，輕輕撈勻。將浸軟咗嘅粉絲放喺砂鍋度，加入1杯嘅海鮮高湯，再加1/4茶匙嘅鹽，輕輕撈一撈，放埋一邊。咁另外一邊呢，個鑊熱咗之後呢，我哋放啲油，開始煎啲蝦。將佢排好，令到佢受熱均勻啲。蝦比較容易熟，所以每一面只需要煎1分鐘。反過另外一面再煎1分鐘。咁就差唔多得㗎喇。咁我哋將佢放喺個碟度先。依家再煎埋剩餘嘅蝦，咁呢啲蝦熟咗之後呢，將之前煎好嘅蝦倒返落個鑊嗰度。而家加入蒜蓉，再加1湯匙嘅蠔油。而家轉細火，將佢慢慢炒香。細火炒到啲蒜蓉同埋汁都超滿晒啲蝦度，咁就得㗎啦，可以熄火。將有粉絲嘅砂鍋放喺個爐嗰度開火，將啲蝦排喺上邊。將個鑊入邊剩餘嗰啲醬汁都要搽返喺啲蝦上邊，嗰啲先係最好嘅味道。排好之後，冚好個蓋，燜燒1分鐘。1分鐘之後打開個蓋，咁你可以聽到啲粉絲索滿晒啲高湯，差唔多乾水嘅聲㗎。咁呢個時候呢，就可以加入蔥花，咁一味乾燒大蝦粉絲鍋就完成㗎啦。撈勻之後，啲粉絲索晒所有嘅味道，加埋蝦膏嘅味道、蒜蓉嘅味道，真係好香。呢道菜都唔算太複雜，你都試下啦。我哋下個星期再見，多謝收睇。